我叫黎啊，我哋係綠善堂護理國中幼稚園嘅小朋友，學校已經39歲啦。我哋學校嘅校訓係仁愛勤誠，會培養小朋友良好嘅品德。我哋有 Kimochi 嘅小踢場，老師會將小朋友嘅困難或者佢哋生活上發生嘅事，透過 Kimochi 教我哋啱嘅方法。就好似小貓咁樣，佢哋好衝動噶，而小畢佢哋好怕醜噶。你有冇事啊？我扶起你先。你真係唔小心整到佢，應該即刻道歉先得噶。如果人哋整到你啊，你會唔會唔開心啊？咁小畢，你有冇事啊？當小貓做返好嘅時候，我哋會一齊讚佢噶。小朋友都好中意俾人讚噶，所以老師發現小朋友做得好嘅時候，就我哋都會欣賞佢。今年我哋仲多咗一個朋友仔，係啊，佢叫阿堅啊。我哋都好注重小朋友嘅生命教育，除咗照顧小動物之外，我哋仲會學習照顧花草噶，同埋喺唔同嘅節日，我哋都會去老人院拜訪老人噶，會表演唱歌俾佢哋睇噶。仲有啊，我哋仲去咗盲人輔導協會，同啲視障人士交流，知道佢哋喺生活上嘅困難，學習尊重同埋幫佢哋。會唔會睇得好唔舒服啊？我哋學校仲有駐校社工，可能有時會同我哋上堂噶，會設計啲活動俾我哋，等我哋升小學會容易啲。耶，1分！社工姑娘會關心小朋友嘅需要，無論喺學校定係家長方面，都會緊密聯繫。我小朋友咧嚟咗呢半年啦，咁我發覺佢進步咗好多嘅，咁係多方面啦。咁首先我感受到咧，我小朋友係開心咗嘅。咁我覺得咧就個老師啦非常之細心，社工姑娘好細心，去逐一同我哋分析。會講解啦，同埋幫佢輔導小朋友咯，呢樣係非常之難能可貴啊！喺學校聽完家長叔叔講嘢之後，係咪了解我哋多咗呢？我哋仲鼓勵小朋友學習同尊重多元文化，會照顧非華語小朋友，好似我咁。老師喺教學上面用咗好多方法教我中文，例如教個設計。仲有啊，老師都會鼓勵我學習升國旗。哇，你啱先升國旗真係好好睇啊，麗啊！多謝你啊，文希。今年我哋仲參加咗啟發全民教育嘅計劃。除咗咁之外，學校仲有好多活動㗎，例如母親節嘅慶祝活動，仲有樂善堂甜心行動㗎，我哋會幫手一齊做義工。如果嚟嗰陣認識我哋，就快啲嚟啦！學校見，拜拜。